仲有老師教你做公眾字。大家好，我係 Joanne。今期我哋製作咗2026年嘅月曆，等家長可以教各位小朋友認讀日期同埋月曆上各種資訊。其實一份月曆有好多嘢可以俾小朋友學習。我哋每一個月都會留空咗唔同嘅日子俾小朋友填翻數字，學習順數。睇月曆當然最緊要就係教小朋友睇每日嘅日期，認識年份、月份同埋日子，仲可以教小朋友對照當日日期，揾出星期幾。小朋友亦可以透過睇月曆認識假期，家長可以引導小朋友將每月假期填上紅色，俾小朋友知道當見到當日日期係紅色就唔使返學。我哋喺每個日子嘅空格預留咗位置，如果當日有特別活動，家長可以幫小朋友寫定，或者教小朋友自己寫低。而小朋友亦可以喺圓形內畫低每日嘅心情，爸爸媽媽可以透過小朋友嘅記錄同小朋友傾談，鼓勵佢哋表達自己嘅情緒。我哋準備咗中英兩款月曆，家長可以隨意選擇合適嘅語言同小朋友練習。鍾意嘅話記得 like、comment、share， 下條片見。